家俾翻手續費我啊係，我會。佢冇再上咩？你話你咁等咗咁耐啦，好難咁理解㗎。佢可能6個7咪死。如果呢幾隻你今日入錯，聽日即刻掉，然之後再隔幾日，今日跌落嘅心，先至再考慮入，嗱，未必嘅。唔係仲好咩？我知，但有時未必跌得深㗎嘛，有時可就等蚊咗啦。係啊。我而家咪用緊藥材嘅。藥材都好平㗎咯喎，富圖啊，富圖平。哇！富圖仲平啊！我而家就想同你講啊，我知富圖再平啲，但係富圖冇實體鋪喎。富圖啊，旺角有啊。你話旺角有啊？旺角有方唔方便先？藥材方便你喎，翻工。我理得佢方唔方便？屌你使頂住嘅啫。平幾多啊？一平唔多哇！就平得多咯喎。東尼唔好上菜喎。我而家佣金，點解啊？我當我入20萬，佣金100零幾。哦。好啦，印花稅。印花稅一定間間一樣嘅啫，唔會富圖唔使。唔好意思喎，富圖真係唔使喎。冇有。印花稅幾蚊啫喎？冇有啊！佢俾我睇嘅。大槍個雪姐。查手。咁唔通我倒貼俾你？我唔明喎。哇！佢仲好啊，買邊樣啊？碌下啲咧有齊晒個佣金、印花稅，乜都有齊晒喺下面嘅，唔使藥材咁樣嘅，又要撳嗰張紙入去，再喺度放大縮細、放大咁。我而家先100啦，富圖碌佢下面咧，乜都好快啊！佣金幾多？咁咩咧？印花稅先平啊！佢買14萬幾啊，印花稅都係8蚊9蚊嘅。哦，哇！冇油啦。係啊，唔平。係啊，一單14萬嘅交易，60幾蚊，全部即刻搞掂晒。